個 item は Minipiti Grande Sponsor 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。今日咧會示範一個西班牙嘅水溶冇顏色，同埋咧上下呢隻 Peter Rabbit 俾大家睇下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屯門畫室。今日咧想介紹嘅呢個西班牙品牌 Milan 嘅24色水溶冇顏色。咁咧就呢個係1918年啦，西班牙一個好有歷史悠久嘅顏色廠嚟㗎。咁呢個係一個水溶冇顏色。咁我成日咧想揾一盒咧就比較高質量啲、價錢亦都相宜啲嘅冇顏色俾大家睇下，呢盒係唔錯。咁佢係三角形嘅筆，咁佢個筆芯咧做咗加強，亦都係水溶嘅。咁我開俾大家睇下，我覺得以呢個價錢嚟計咧，質量非常高。咁啊，除咗我哋用開嘅一啲日本牌子之外咧，呢個係第二個可以選擇嘅水溶冇顏色。普通咧，一般落嚟上下嗰啲 Secret Garden 啊，油下啲顏色啊，畫下啲插畫咧，完全應付都冇問題嘅。咁啊，佢仲送埋一支筆仔。咁啊，質量啊 OK 啦，中意可買支靚啲嘅筆用嘅，我覺得。嗱，試一試個顏色嘅質量俾大家睇下，呢樣先係最重要啊！咁你可以就咁當正常冇顏色嚟畫畫啦，係嘛？但係加翻清水咧，佢又溶咗，變到水彩。佢溶得咧就係好容易溶喎，幾下就溶到。平時用其他牌子嗰啲呢個價錢啊，呢個學生價錢嚟嘅咧就唔夠濃。你睇下顏色好濃㗎，有得。溶得亦都係好順暢，出到嚟咧可以係即係見唔到嗰啲鉛筆痕嘅，可以變就咁當水彩嘅顏色嚟做。咁我今日咧就用翻2、3隻顏色咧就做 Peter Rabbit 俾你睇啦。咁我想用一個咧輕啲嘅做法，即係話落嗰個冇顏色咧，我會輕手少少。咁如果大家咧想上一啲填色畫冊嘅，譬如呢啲咁樣嘅公仔咧，最緊要就話初頭嚟上冇顏色嗰時候咧，分翻輕重先，邊度深深淺淺咧要預咗啊！一陣間咧水嗰時咧均勻地落去咧，加上去咧，咁咧嗰個輕重就有晒，即係話顏色嘅深淺咧就係正確噶啦。溝啲水加落去啦，咁咧最緊要留意咧，你個水個份量咧係落得幾多，同埋喐嗰支筆咧個方向咧跟翻佢 Peter Rabbit 毛嗰啲生長方法去做啱噶啦。輕輕地、淡淡地，有啲插畫田園嘅風味，人人都做到，非常容易。比普通水彩優勝嘅地方咧，就話你唔使驚啲控制唔到啲水分啦，因為係慢慢做個冇顏色，做咗落去，用少少清水化翻佢就可以。重點咧要換色嘅時候咧，即係啡色用完之後咧，記住洗翻乾淨支筆先好用個藍色，咁就唔會撈埋噶啦，就係咁多。今日到此為止，多謝大家收睇。中意條片嘅朋友咧，唔該幫我 like 佢、share 佢，同埋 subscribe 我 YouTube。我教嘅油畫班、水彩班、素描班嘅資訊，同埋有關健美術用品嘅詳細資訊咧，都下邊 YouTube 嘅基本資訊欄度咧，你揾到啲 link 嘅，咁你撳個 link 落去咧就可以睇到噶啦。唔該晒，下次見，拜拜。